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 Sam 哥哥 Edmonton 房地產經紀。今次咧帶大家嚟到 Edmonton 嘅南邊 De Rocher 呢一個區睇一間獨立屋，1900幾尺，總共有5個房 ，finished basement。事不宜遲，我哋睇下周圍環境先。呢間屋嘅室內面積咧就1900幾尺，如果連埋佢已經裝修咗個 basement， 全間屋嘅居住面積咧係接近2700尺嘅。咁佢一共有5個房啦，3個半浴室。咁至於呢間屋嘅地點咧，其實就喺 Edmonton 嘅南邊 De Rocher 呢一個區。咁呢個區咧，如果講緊超市配套 daycare 同埋學校咧，從呢間屋咧，基本上揸車5至7分鐘咧就去到晒㗎啦。咁如果你話想去 Costco 或者去機場有幾耐呢？揸車大概16分鐘到啦。嗱，我唔阻大家啦，大家慢慢睇間屋啦。唔知道大家覺得呢間屋點呢？如果對呢間屋有興趣，或者對 Edmonton 任何房地產資訊想了解多啲，歡迎你隨時私信俾我，同我聯絡。記得 like 我呢條片，share 俾你朋友睇，同埋 subscribe 我 channel啊！下次見，拜拜。